迎翻到嚟個 channel，我係 Alisa。咁好耐冇拍片啦，但係咧今日咧就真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，因為我今日咧就同我個 friend 一齊去 Blackpink 嘅 concert，耶，勁興奮啊！今日就諗住拍一條 Get Ready With Me，帶大家同我哋一齊去 Blackpink 嘅 concert 啦。我哋即刻開始 Get Ready 啦。咁首先咧第一步咧，我係想做，因為今日咧應該玩全日啦，咁玩到就係晏晝就要排隊啦，咁夜晚10點先完場嘅，咁所以咧今日嘅護膚步驟我都想做得好啲嘅。今日咧就會用晒 Simplistic 嘅產品啦，夾仔夾翻好個頭，夾仔好開心啊！上次 Blackpink 嚟香港演唱會已經好想睇啦，但係買唔到飛喎，仲差啲俾人呃咗錢。今次咧就係我個 friend 請我去睇嘅，真係超級多謝我 friend。首先咧第一步咧就洗咗塊面先嘅，呢一個咧就叫做 Cleanser Begin 啦，我就超中意咧擠2大泵，超多。佢可以搓到啲非常之細膩嘅泡泡啦。咁你擠咗2大泵之後咧，係手心搓到起晒泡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洗面啦。我中意呢一個 cleanser 咧，係佢啲泡泡超細啦，同埋佢可以做翻一個按摩嘅步驟，幫你塊面消腫，因為琴晚都冇乜點瞓，要湊仔。所以其實朝頭早啱啱起身都幾浮腫。呢一個 cleanser 咧，仲可以幫你去埋黑頭。每次用呢一個洗完面咧，鼻上面嘅黑頭都會俾佢帶走咗。另外呢個 cleanser 咧係薄荷味，勁醒神啊！朝頭早用。咁我會按2至3分鐘塊面咧就會去洗咗佢。Next step 咧就會用呢個 Essence Wonder。如果個 texture 咧佢唔似一般嘅 toner 好 liquid 啦，咁佢就係有啲厚度嘅精華水嚟嘅。咁樣啪，加速呢一個消動，皮膚一嚿水分咧就會飽滿啲啦，同埋呢個膚色都會好睇啲，冇咁暗沉。咁咧就 keep 住拍到吸收晒咧，我哋就去 next step。next step 咧就用埋佢呢個 Serum Slow，咁佢咧就加咗有5款嘅 Ceramides 就專貨保濕啦。咁佢仲有好多天然嘅成分嘅，詳細嘅 review 咧會喺片尾同大家報告翻。佢嘅 serum 係綠色，咁得意。我最今次真係好開心，可以去 Blackpink 嘅演唱會，因為上次咧我咪話上次係爭啲俾人呃錢。有個 friend 同我講話，佢有個 friend 可以幫手買到 Blackpink 嘅飛啦，因為自己真係搶唔到飛啊嘛，咁冇辦法，你逼住都要買，就係幫人哋買貴飛咁樣。因為我個 friend 介紹，所以我都比較信任。佢話之前好多演唱會佢都攞到飛咁樣啦，我哋就二話不說俾咗錢，然後我哋就等啦，等到去演唱會嗰個星期啦，就開始好急啦，咁就要追佢攞飛。跟住係咁問到咧，演唱會前2-3日咧，佢都仲未俾到飛，咁就開始覺得好奇怪啦。咁寧願嗰時就寧願唔睇，都想攞翻啲錢。最後尾我就 WhatsApp 佢話，如果冇飛嘅話都唔緊要，可以退錢。如果你唔退錢嘅話咧，就報警。咁咧佢都好快退翻錢，都算不幸之中嘅大幸。好彩冇真正嘅金錢上嘅損失。滿心歡喜去睇 Blackpink 嘅 concert，但係冇得睇咧，都幾慘。搽 cream 啦，呢個就係佢哋嘅 cream butter，嗰個 texture 都係一啲相對比較薄身嘅面霜啦。咁我覺得日頭用係好啲，因為日頭用咧佢清爽得嚟又唔辣，好啱做呢個妝前乳。平時化妝咧好少做晒 full step 嘅，好少搽咁多嘢，通常就係搽個精華液就搞掂。但係咧今日要玩全日，所以塊面咧一定要做好個保濕。一按咧就好快吸收晒。換咗個地方化妝，因為呢度個光靚啲啊。如果晒 skincare 而家就開始化妝啦。咁化妝之前咧都會搽呢個防曬先啦。呢個係 Simplistic 嘅 Sun Cream Must， 咁佢就係 SPF 33 PA 2伏啊。咁日常做防曬都個防曬度數都好夠，同埋佢係純物理防曬、純礦物防曬，所以咧佢係唔傷皮膚。每一日返工都可以用。因為一開始咧搽上去塊面咧都會好似泛白咗，但係咧過一陣佢就會變翻透明。同埋佢唔似一般嗰啲物理防曬咁乾，我覺得佢都有一定嘅保濕度，所以我都覺得呢支都幾好用。好似搽得太多添，拍片成日拿捏唔到嗰個份量啦。而家喺我哋個浴室度，因為日頭呢邊嘅光咧，佢會穩定啲，唔會變嚟變去，所以我覺得呢度採光最好。咁今日呢個妝咧都會比我平時化嗰啲妝會濃啲，因為去睇演唱會咧都想 bling bling 有啲閃閃。粉底咧我就會用2支嘅，咁呢一支咧就係 Lancome 啦，呢一支就係 Clé de Peau 嘅 Radiant Fluid Foundation。
兩支都係有輕微嘅光澤感。Lancome 呢一隻咧，我係好中意佢上面嗰種質感，佢會做到一種令到你皮膚睇落好靚嘅妝感啦。咁但係咧佢會氧化，所以過幾個鐘咧佢就會變暗沉啦。咁我就中意溝埋呢支 Clé de Peau 嘅，呢支我就買白咗，所以咧咁樣中和翻咧，佢就唔會話令到我塊面太暗啦。佢哋呢兩支溝埋咧，個效果真係令到我好滿意。持妝度都 OK， 同埋呢兩隻粉底咧都係有養膚嘅成分咯，所以用落都唔覺得有負擔感，同埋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好貼薄嘅底妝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用呢支 Cezanne 嘅 Super Slim Eyebrow Pencil 去畫我條眉啦。雖然佢係超級幼，我塊鏡勁污糟，佢係超級幼啦，所以要畫耐啲。中意呢支眉筆嘅顏色咯，我而家都係偏深色嘅頭髮啦，我中意條眉係稍微淺色少少嘅，所以呢一支啡色咧對我嚟講就啱啱好 match 到個髮色之餘，睇落去又會淺色啲，咁就溫柔啲咯。用翻個油色嘅眉 gel 去掃一掃條眉咯，令到啲黑色嘅眉毛睇落再淺色啲 ，match 翻嗰個眉筆嘅顏色。建議大家用眉霜之前要抹一抹啲膏體，咁咪就勁大瓶。眼影咧，今日咧就會用呢個 Tom Ford 嘅30號 Insolence Rose， 咁佢就好似乾燥玫瑰嘅顏色咁樣，我覺得好溫柔好靚。同埋今日去睇 BLACKPINK 演唱會，梗係要有啲粉色啦。不過佢係嗰啲煙灰粉，有啲紫通嘅粉色，所以唔係話好 sharp。我會直接搽呢一個粉色上眼皮度，圍住成隻眼呢一圈都搽呢個粉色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再做翻少少輪廓。其實成個眼妝都相對簡單。唔知大家中意 BLACKPINK 嘅邊位成員？我自己一開始係好中意 Lisa， 因為覺得佢 QQ 好可愛。隨住時間嘅增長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哋四個係各有特色咯，又靚又可愛，跳舞又勁，唱歌又好聽，所以真係當之無愧係世界第一女團。所以今晚真係好期待可以快啲見到佢哋啊！好開心啊！係第一次睇 BLACKPINK， 我自己就唔係話嗰啲特別中意睇演唱會嘅人啦。我上次俾人呃咗之後咧，我都冇諗住再去搶飛或者係再去買飛。但係我覺得緣分就係突如其來。我會攞個細啲嘅掃啦，用呢一個深嘅紫紅色深下眼尾。佢都係呢兩隻顏色咧，都係偏 matte 嘅顏色。咗下眼尾呢度咧，隻眼即刻大過好多，跟住就加少少呢一個都係粉紅色嘅閃粉，用佢呢個掃上先，加喺眼頭。呢一個閃粉咧係嗰啲好濕塗嘅閃粉，佢閃粉超級細啦，用手指上應該會多少少閃粉。係啊，但係佢啲閃粉超級細粒，睇唔到，所以我一陣應該會加第二個閃粉。攞翻啱先畫眉嗰支眉筆，因為佢超幼啦，佢可以做埋個臍。畫條細細嘅線喺下邊，見唔見到？畫埋個臍對眼再大啲，我就黐埋個眼睫毛先，夾咗眼睫毛先。我唔搽眼睫毛膏啦，呢一個咧就係面膠嘅假眼睫毛，就黐呢一個款式，好似貓爪咁嘅款式。佢係嗰啲一束束嘅女團睫毛啊，黐咗上眼真係唔會話勁誇張，因為佢啲毛都好幼下。發覺一路化妝一路講嘢真係好難啊！唔知有邊個同我一樣化妝咧係要全神貫注咁樣黐咗上眼咧，冇就咁望落去咁落，幾好睇其實。畫埋條眼線先，睇開晒叉。呢條眼線咧，我就會想畫翻個 wing 上去嘅，好似小貓一樣嘅小貓眼線，我就好似 Jennie 嘅貓貓眼一樣。眼妝嘅部分差唔多啦，睇到最後尾咧就係加翻啲閃閃啦。睇演唱會要有啲 bling bling 喺塊面度嘛。呢一個咧就係 Stila 嘅 Glitter and Glow Liquid Eyeshadow， 但係其實咧已經係好多年前買，應該有7-8年前，所以應該過晒期咁。但我琴晚試咗佢，佢都仲 OK， 好似仲 work 咁樣。咁用呢個就算，就黐畫翻個眼頭。你睇搽咗少少上去咧，已經係勁 bling 咯，因為佢啲閃粉超級大粒，佢係一個銀色嘅閃粉嚟，加喺個眼頭度。我真係覺得真人睇係幾誇張，係睇演唱會嘅話咁都 OK 嘅。但係小心啲搽咯，如果唔係咧，揩到你塊面咧，成塊面就會睇落好閃好污糟。差唔多，哇，好閃真係〜
咁個妝咧就差唔多呢陣搽翻個胭脂啦，再加少少，我會搽個潤唇膏咯，個嘴嗰陣唔會有太多嘅顏色。咁差唔多咯。美美的點啊？有咩講？好似冇咩講。有咩攻略啊？我哋今日冇啊，完全冇。咁我攻略就係黐住你咯，因為我冇手機相。俾大家睇下幾多人。得啦。同埋每個位都係影相位，呢塊咁嘅板嘅係影相。好開心啊！你覺得會唔會係你最後一次睇 Blackpink？唔知啊，真係。如果佢有啲再新啲、再好聽啲嘅歌都可以做。但係你諗下，其實佢哋都開始30幾歲咯。係，所以我覺得機會都可能之後有少少會，佢都冇乜新歌啦。一年出得嗰一隻都唔知點樣再搞。咁樣係又真。耶！我呢幾日唱 Blackpink 嘅歌，唱到我老公都想叫我收聲。哇！哇，好攰，入去再見，拜。你再講，入去再見。入去再見。今次咧都多謝 Simplistic 品牌方邀請我試用佢哋嘅護膚品啦，亦都俾咗足夠嘅時間我去試用嘅。咁今次除咗試用佢哋嘅產品之外咧，我就冇收取任何嘅費用，但係咧我就幫我嘅觀眾爭取咗今次 Simplistic 咧係會送出5件產品俾我嘅觀眾嘅。Simplistic 嘅全線產品啦，都係零刺激啦，適合敏感肌啦，亦都係不含有害皮膚嘅成分。呢一個咧，亦都係我肯同佢哋合作嘅原因。咁我見佢哋嘅產品咧都適合任何皮膚嘅類型，包括孕婦啊、嬰兒啊同埋敏感肌都啱用嘅，所以咧大家就可以踴躍參加今次嘅 giveaway 啦。今次會送出嘅5件產品咧就包括咗呢一個洗完都唔會斑緊嘅 Cleanser Begin。咁佢咧就係加入咗100% 嘅天然蜂蜜啦、有機蘆薈啦。我自己嘅用法咧就係擠2噴喺手度，然後起咗泡先上面嘅。咁佢哋嘅泡沫咧非常之滑啦，同埋細緻。咁我會順便按摩埋我嘅面啦，洗面嘅同時咧就可以一齊燒埋水腫。咁洗完之後咧，皮膚又唔會覺得好乾。咁佢嘅成分咧，仲有一個我好中意嘅薄荷精油啦，我係超中意薄荷味道。咁朝頭早咧趕住或者朝頭早未瞓醒嘅時候咧，用佢係超級醒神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佢哋嘅 Essence Wonder 精華水啦，佢嘅成分咧就有魚腥草啦同埋積雪草。咁呢兩個成分咧都係可以做翻個消炎啊、抗敏感，同埋佢哋仲有獨家嘅 Water Web 保濕配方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做翻個深層保濕啦。咁除咗保濕呢啲基本嘢之外咧，咁佢哋仲有一個抗光老化嘅成分，可以刺激翻膠原蛋白再生。咁佢嘅質地咧就係好輕盈嘅，但係佢唔係完全水狀，佢有啲結身嘅。咁所以咧佢就好似精華一樣，但係咧佢都係一拍就吸收，唔會話好黏立嘅。咁有時咧朝頭早你唔想用晒 full set 護膚品啦，咁你淨係拍一拍呢一個精華水，然後搽防曬咧就可以出街㗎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 toner 可以做到幾唔錯嘅保濕效果咧，好適合我呢啲懶人啊。咁跟住咧就到佢哋嘅精華液啦。咁佢哋嘅精華液呢一個就叫 Serum Slow 啦。咁佢就係啱啱先精華水嘅進階版，因為佢入邊嘅成分會再勁啲咁樣啦。咁入邊咧就係有超過2億個嘅高山火絨草幹細胞萃取。咁佢就有呢個超強嘅保濕功能啦，再加上5種嘅神經酰胺、5種嘅 ceramides，咁可以修復皮膚嘅屏障。咁佢嘅基底咧就用咗呢一個有機德國洋甘菊嘅花水，所以咧亦都可以做到一個舒緩效果。咁佢就可以做到一個美白啦、舒緩啦、抗氧化啦、抗炎，係一支咧好多功能嘅精華液嚟嘅。咁前邊嗰幾個步驟咧都係做翻啲
保濕啊、抗老化嘅功效啦。咁之後咧就鎖水呢一步咧都係好重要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 cream butter，喺佢入邊咧就含有5% 高濃度嘅維他命 B5。咁維他命 B5 咧其實係非常之適合敏感肌嘅一個成分嚟。咁佢就係有好強嘅修復能力啦，咁可以促進呢個受損皮膚再生、補水，亦都可以做翻個舒緩發炎嘅功能，直情係敏感肌嘅救星。咁佢嘅質地咧唔係話嗰啲好厚身嘅 cream 嚟嘅，咁佢都係好薄，呢件咧好容易就推開，好滑，好舒服。朝頭早咧你可以當埋，你化妝之前咧可以當佢係一個妝前乳，幫你做翻個保濕。咁早晚用都 OK 嘅。咁我覺得佢都適合啲唔中意面上立黐黐嘅人啊。佢全線護膚品真係樣樣咧都做到好 lightweight， 好容易吸收。最後一樣 product 咧就係佢哋嘅防曬啦。呢一個係 Sun Cream Must，咧就係100% 純礦物防曬嚟嘅，咁即係純物理防曬啦。有 EcoCert 認證嘅非納米 Zinc Oxide 同埋 Titanium Dioxide 呢兩個好出名嘅物理防曬成分啦。呢一個防曬咧係可以做到佢嘅成分係唔會滲入去你嘅肌膚度嘅。咁意思咧即係冇任何有害嘅 chemicals 會傷害到你嘅皮膚啦。咁佢質地咧就好溫和親膚，亦都有個舒緩嘅效果。咁連孕婦啊、敏感肌啊，同埋甚至係啲 BB 仔都係可以用嘅，日日用都得，唔會傷皮膚嘅。我自己咧最中意咧就係佢哋嘅 cleanser 啦。我覺得用呢一個 cleanser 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幫塊面做緊 spa 咁啊，一路按摩同埋佢啲泡泡咧都真係好細膩，用落係好舒服嘅。咁就講下今次 giveaway 嘅詳情啦。咁再一次多謝 Simplistic 贊助今次嘅 giveaway 啦。咁今次咧 giveaway 咧就會揀出5位觀眾，你哋咧就可以任揀以上5個 product 其中一樣。咁要做嘅嘢咧就好簡單嘅啫 ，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 ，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，因為會喺 Instagram 度公佈嗰個 giveaway 嘅結果。咁同埋喺呢條片度咧，記得留言同我講話你想要邊一個 product 啦。咁2個星期後咧，我就會公佈 giveaway 嘅結果啦。咁詳情咧亦都會寫埋喺下邊 info box 度嘅。咁希望今次呢條片咧可以幫到你哋了解 Simplistic 嘅產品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上埋佢哋嘅官網。咁今次條片咧就差唔多啦，大家記住踴躍參加我嘅 giveaway，同埋希望之後可以發掘更加多好用又有效嘅小眾牌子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